開眼界啦！睇住前醫生做搭橋手術啊，我真想拍爛手掌啊！希望我遲啲快啲有機會可以試下。哇！我啲神經外科咧都冇見過你咁生猛，睇嚟中意心胸肺外科多啲。邊係啫？人生手術室就係咁嘅啦，你黑眼瞓睇唔到㗎嘛？絕對冇。呢個節目，你兩個有冇夜啲啊？好彩我一早留定兩塊牛扒。係啊，呢同我食晒佢啦，我唔係你家姐鬧到死我。姐夫啊，邊有你鋸扒啊？你不如幫我攪碎佢，直接灌入我胃度啦。不如我幫你咬碎佢餵你食好唔好？好啊，嚟啊！我幫你切啦。他們方法解決錢醫生，你有冇病？心胸肺外科係講求大型㗎，我擺都唔想去搞。啊，阿 Benjamin 咧有幾隻講心臟手術嘅資料，係佢以前啲醫生女朋友留低嘅，有冇興趣睇下？咁喎，食完嘢去睇啦。好啊。食飽飯，靜靜地行下曬月光，都幾講埋講。你揾乜嘢？喂，我記得前面轉彎直行咪到咯，點解帶我行呢條路嘅？啊，你真係好記性啊！喂，我去過幾次㗎啦，呢條路兜遠咗，嗰條路近啲嘅。我諗住買嘢飲啊嘛。頭先邊個叫你唔買？我幫襯開前面轉彎嗰間。唉，咪一樣，乜你咁苛薄㗎？我想快啲睇咧，你嗰條天王手術片啊！誒唔好買啦，翻屋企飲啦。戒啦戒啦。一件盒。你點喺度啊？院長想去我哋度咧，借 Benjamin 嘅心臟手術片睇啊！喂，講有冇事你知啊？呢個人啊，今日第一日入手術室咋，知水知道瞓着咗喎，俾人生到立立命啊！你捉唔到啲嘢㗎？哇！第一日就呢個啲人啊，學咗唔少嘢啦。係啊，錢醫生真係好勁㗎。你有冇跟錢醫生咧？係啊。我之前都跟佢㗎。係喎，錢醫生有同我講過喎。死人一見到，直接做到白好啦，我做晒力多。哇！係啊，揾咩好嘢啊？楊聰明醫生，你出錢我未？簽名做咩啊？我冇啊，阿琪因為我想搞封聯署信，然之後 send 俾陳經理，得咧，然之後將呢件我哋解封。你搞咩？我聽到咧，其他醫院咧都有實習醫生，好似你講俾個老細分工㗎，跟住佢班同事幫你做咗封聯署信，跟住就即刻解封啊！咦？如果乜嘅話，真係諗得過喎。好，我砌即刻簽。你唔好搞埋啲無謂嘢啦，好唔好啊？一件頭啊，你唔好俾啲人哋啦，全部都係想幫我㗎嘛。其實覺得啲啱咧已經唔係好妥呢件頭㗎啦，如果再搞埋啲咁嘅嘢咧，一件頭係唔妥嘅。其實間醫院啲工作時都唔同，喺第度嗰啫，唔代表喺呢度得㗎。仲有啲嘢反效果，令人有錯覺，覺得件頭冇悔意，有機會影響我自己㗎。咁而家即係點啫？咁你即係話我本身就係事業跟隨呢件頭，你唔想幫咪算咯。你唔好潑我冷水啦，我唔係呢個意思啊！你冇咁多事啦，我先唔使你啊！其實咧，我係見到你，我做手術之後咧，你成個老細身邊，我想做啲嘢幫佢。唉，又唔好咁大聲鬧佢，有咩事慢慢講嘛。況且而家係女朋友喎，我想幫你關心你㗎。係咯，好啦，哎呀，氹翻你冇事咯。你哋唔好亂講啦，佢唔係我女朋友啊。有感情啲嘢好難講嘅係咪？你而家唔係啫，你溝你傾生意啊嘛。我而家話俾你聽啊，唔會啊，以前唔會，而家唔會，將來都唔會啊。我知你想幫我心嘅。但唔該，你唔好再做啲咩，你大家唔會，你係我女朋友好唔好啊？Sorry 啊，頭先我哋咁講嘢，搞到啲件頭發咁大脾氣，又搞到你咁尷尬喎，對唔住啊！但係其實我一直都以為咧，你哋真係拍緊拖，你係佢女朋友㗎。其實都唔係淨係得你講啫。妹妹，乜你一直都知道大家唔會做㗎？妹妹，我就係想問啫嘛，點解啊？我真係好想做佢女朋友㗎。喂，我話
係你做咗啲咩令你會覺得你自己有機會賺錢？有就好啦。嚇？我知一直以嚟都係我一廂情願，但係你明唔明啊？我唔係好似嗰啲 dog hunter 係醫生都啱嗰種啊！我真係好認真㗎。我睇中一件邊個好開心啊？大家姐，我哋好開心，好開心，好開心。大家姐，我哋好開心，好開心。所以你成日整早餐俾佢食，滴係做緊美麗嘅誤會，就係想向人哋宣示主權，等人都以為你係佢女朋友，咁就冇其他護士咁埋起身啦。大家姐，其實佢都唔係話冇缺點㗎，你知佢脾氣好怪㗎啦，佢唔識氹女仔喎，仲要佢媽咪同佢細路咧，我都不知花咗幾多心思啊先。睇㗎，哎呦，線頭嘟嘟得嚟個，睇㗎，佢細佬坐輪椅㗎嘛，睇㗎，即係我唔係話介意，我已經諗埋將來點樣照顧佢細佬㗎啦。睇㗎。咁